傾到一個60歲嘅 auntie 嘛，傾我就不如我介紹個 friend 俾你，我 friend 就同我講，其實我有少少中意咗你個 auntie， 以為佢哋唔係認真，差唔多2年幾咯。歡迎收睇港男港女，我係 Hanky 生。Hello， 我係 Amber。Amber， 你可以接受你啲人懶係開放咁樣我啲年齡差距唔係好緊要嘅，10年8年濕濕碎。我唔係噶，我淨係可以接受大我5年噶咋。吓，估你唔到喎，我以為你呢啲唔得噶，我接受唔到叔叔噶。你呢啲00後懶開放咁樣，唔得啊，我唔得。你唔接受叔叔嘅？不過要睇咩叔叔，唔可以禿頭嘅。即唔禿頭嘅叔叔你就得啦。型嘅車人優咁靚仔可以。話車人優車人優就唔會叔叔啦，係咁樣就 OK 嘅。咁即係叔叔嘅話咧，你要具備一個好殺食嘅條件，係啦，好過人之處嘅。咁如果呢個叔叔唔係話車人優咁靚仔，哇，好溫柔，佢真係好對你十分體貼，體貼過你阿媽咁樣。唔使咩叫體貼溫柔先？有啲人中意講說話。我唔得，我唔中意，我唔得嘅。好乸型啊！我覺得咁樣，我中意大家個性格要啱咯，要夾咯，即係大家講嘅都唔同。可能你會問翻我，喂，呢句潮語點解？我會覺得你好鉗。今次咧，哇，犀利啦，真係，我估計睇落起碼相差40年。好，我哋叫阿紅人出嚟講下先。紅人，你講下故事係點嘅？點解會相差40年咁誇張咧？呢個故事咧就唔係我嘅，主角係我朋友啦。佢叫 Peter 啦。係個 Peter 啊，幾好嘅朋友係啦，仲要係一個，佢同我同齡嘅，即係廿零歲啦，24、25到啦，係咯。跟住咧，我其實咧之前有玩交友 app 識人啦，交友 app 都悶悶地喎，冇嘢好做喎，跟住就開始。不如上 Facebook 識人啦，話傾下偈，傾下，跟住就入嗰啲唔同嘅單身群組啦。咁佢哋嗰個年齡層就好廣泛嘅，20零歲嘅有一個群，50歲有一個群，30、40歲都有一個群咁樣啦。我就入晒嗰啲群啦，同人傾偈啊，跟住傾下又傾到一個60歲嘅 auntie 嘛，係同佢傾偈啊！呢個 auntie 都幾搞笑啦，幾幽默啦。傾我就不如我介紹個 friend 俾你，因為我 friend 都好中意周圍識下人啦，俾人吹下水咁樣嘅。跟住佢哋出咗2-3次街度，個 friend 就同我講，其實我有少少中意咗你個 auntie 都有少少中意我。跟住我問我 friend，我話你哋知唔知個年齡層差幾遠啊？佢話我知啊。我就同佢講，你真係覺得冇問題。佢哋自從一齊之後，就開始慢慢疏遠咗我。因為我曾經有同佢講過話咧，你覺得真係冇問題，年齡差咁遠。跟住佢就同嗰位 auntie 講啦，跟住嗰個 auntie 就覺得我睇唔起佢兩個啦。跟住就你想拆散我鴛鴦，我幾難先候到一個24歲嘅後生仔啊！你而家想拆散我哋啊？你咁衰格㗎！我估唔到佢真係同嗰個 auntie 講，我初時以為佢唔會講啦。你好難控制嘅，啲熱戀中嘅人咧係咁樣噶，係會嘅，朋友都唔放在眼內噶啦。係啊，嗰個禮拜有異性冇人性噶啦。係咁啊，佢分咗手都揾翻你噶啦，放心啦。初時都以為佢哋唔係認真玩嘛吓，而家仲一齊緊嘅，差唔多2年幾咯。Oh my god！就嚟3年啦，一個24歲嘅後生仔同個60路一齊3年，哇！咁呢個60歲嘅姨姨樣貌係點樣噶？你有冇見過啊？我見過，打扮都 OK 嘅，都化妝啊。咁佢外貌睇唔睇得出佢係60歲啊？睇唔出，50歲到左右，最多都10年啫。你個 friend 拖住佢出街，以為阿媽咯，試過爭成20幾30年，係咯，真係以為阿媽。係啊，但係其實阿嫲。我初時都以為佢哋出街會點啊，但係我試過同你出街都冇乜嘢咯。佢哋會唔會拖手啊，或者會啊？有時我同我阿媽出街，我都會拖住我阿媽或者點樣噶嘛。驚佢跌親啊，即係行路唔穩嗰啲噶嘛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但係我會拖住我阿媽。但係你知道嗰個係我阿媽，你唔會話覺得尷尬或者唔 proper 唔適合噶嘛？呢個係我媽咪咧，係所以其實出街冇乜嘢嘅，即係唔會有人覺得有問題嘅，因為都會覺得你係媽媽。但如果你攬攬錫錫即係好怪啊！佢哋成3年咁，即係咪都上過下床咁啊？
定係你唔知啊？知道就係佢個仔、佢個女、佢女婿一齊去旅行。我覺得你淨係知道佢哋一齊去旅行。我唔知我 friend 用咩身份去同佢一齊去旅行。其實如果你都唔知道佢哋兩個有冇發生呢個性關係嘅話，其實可能個姨姨都係想好似有個兒子，未必係真係嗰種 love 噶嘛。我問過 friend， 佢哋係嗰種 love，唔係有個兒子。咁即係一定有咯，係啦，點會冇啊？哇！咁愛對方啊！我 friend 一樣好嘢，好奇怪啊！佢未識呢個 auntie 之前咧，佢成日同我講：我冇錢啊，我每個月得個萬幾蚊買唔到車啊，我好窮啊咁樣啦。即係我冇幾耐，突然間同佢講：喂，我有錢買車啊！突然間有錢買隻錶啊！突然間我不想努力了。哦，呢個 auntie 要介紹我識喎，我有啲興趣而家講到。呢個真係姨姨不想努力了咯。跟住我問我 friend， 我話點解突然間有錢？佢話冇啊，儲咗好多年紙金咯。你前晚明明同我講話冇錢嘅。唉，唔信呢啲啦，一定係姨姨買俾佢噶啦。我都覺得係。即係佢咁嬲，覺得你拆散鴛鴦係因為你唔好斷我水路啦。係啊，個波又夠大，銀包又夠大，年齡又夠大，年紀又夠大，你唔好搞住我啊！喂，分分鐘啊，佢寫我遺產，係啊，寫遺囑嘅時候有我名喺入邊啊，陳大文3個字，可能啲保險都轉晒俾佢。係啊，哇！你都其實你冇問過你個 friend 係咪真係有呢個咁嘅意圖啊？我問佢，佢話冇啊。梗係話冇。咁你可以講，咁即係你哋唔夠 friend 咯，夠 friend 會唔講俾你知啫？即係老老實實啦，你自己想唔想搵翻個姨姨啊？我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我曾經試過同一個40零歲嘅姨拍拖。哇！原來你都有樣學樣。但係我發覺你同姨拍拖真係唔同你同年紀嘅女仔拍拖，因為佢哋個思想比較成熟啊，即係唔會亂咁發脾氣啊。哦，好似 Amber 咁樣嗰啲，即係你起碼講道理咯，就會易溝通啲，你覺得？喂，其實咁我唔同意呢樣嘢。係，你講嚟聽下。但係其實係女人都有脾氣噶啦，只不過佢冇咁容易喺你面前表露出嚟。咁如果佢有一日真係發脾氣嘅話，咁就真係冇彎轉嗰隻咯。哦，即係你覺得年紀大啲識得掩飾？係啊，即係佢唔係冇呢樣嘢，識得沉住氣。係啊，年紀細少少嘅女仔，可能佢會未見得咁多世面，佢冇咁多經驗，佢咪將好多情緒擺上台咯。佢唔知道有咩後果啊嘛，即係我咩脾氣又發咗先咯。其實好事嚟噶，你知佢點諗？但係我有時拍拖係覺得我有啲嘢冇做錯，佢將啲嘢無限放大咁樣咯。不過男同女本身個思維模式都唔一樣，係呢啲嘢要係磨合咯。性格呢樣嘢唔係淨係睇年紀嘅，即係有好多人年紀大都係好啷禮嘅。你見咧，潑婦罵街呢個4個字就係咁嚟噶嘛。因為我以前試過同一個大我7年嘅女仔拍拖咧，佢又唔係亂咁發脾氣，但係佢有啲情緒嘅問題啦。佢又好搞笑啊！我有時同佢講一啲嘢，佢冇聽我方法去做啊，做錯佢係賴我咯。哦，咁呢個咩年紀都會發生嘅。呢啲好小事啫。係啊，我咧仲係好關心嗰位60號嘅姨姨咧。首先咧就我想你可唔可以幫我打探下資料，話翻俾我聽。60歲嘅姨姨嘅朋友係啦，佢哋有冇呢個性關係啦？你冇呢啲關係，點樣令姨姨要俾車又俾錶咧？係啊，唔通真係咀一啖就俾啊？係啦，無論男定女啦，去到咁上下年紀，功能一定會有少少障礙。女性雖然話唔會有男性嘅咩陽痿嗰啲問題，譬如話你會乾燥濕潤啲，都會有變化噶嘛。停經之後，咁我唔知道會唔會去到60歲嗰陣時，同男仔會唔會係夾唔嚟咧？咁樣我真係好好奇啊！點解你哋會中意啲年紀大咧？40歲、60歲大佬真係廿幾歲。我覺得佢哋真係唔會咁容易發脾氣咯，即係講道理啲咯。咁我諗除咗脾氣之外，咁你不如同隻狗拍拖啦。係咯，你除咗脾氣之外，你仲有其他可取嘅地方吧？唔使下下都我俾錢咯。嗱，呢個我又要話啦，呢個真係你哋有咩可能喺完全喺自己角度出發嘅先？嗱，你要有個唔使俾錢嘅肯同你 AA 或者請埋你嘅，脾氣又要好，你翻去你阿媽嘅懷抱度啦，不如係啊，你搵你阿媽啦，就係咯。呢度我覺得呢個諗法你又係要改一改啦。人人對戀愛唔同睇法啫，可能佢真係
發現到有呢個好處咧？都話唔定我試過之後我都翻唔到轉頭。真係睇唔起你啊你唔係 Hanky 唔係我話如果啫，可能啫，我未試過。咁依依都有後生過嘅，都有做過細路女噶嘛？你咁樣咪打亂咗呢個社會嘅某啲原則咯？你個個都趨向揾依依，咁啲後生女點啊？係咪個個都揾叔叔啊？Anyway， 多謝阿紅人你同我哋分享你嘅故事，你個朋友嘅故事。係咯，其實佢個朋友就係佢自己，係咪你自己嚟啊？唔係啊？好啦，咁啊，紅人多謝你啊！咁啊，下次有咩新嘅消息，記得話俾我哋聽，記得幫我打探佢同60路依依有冇真係性關係，或者幾頻密啊咁樣。你 Hanky 就係關注呢啲嘢嘅。唔係啊，喺呢個關係入邊，我關注呢樣嘢，好冇？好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啊！拜拜。都幾好嘅，呢個亦都係我一個少少嘅遺憾，我冇試過啲姐姐。唔係，我覺得姐姐可以，冇問題。咁但係你唔應該抱住一個心態係依依啊，幫我俾錢咯。我知呢個心態係揾着數。你根本都唔係潔身自愛。深刻有少少似嗰啲叫咩呃飲呃食。如果真係咁樣做，有少少性服務工作者咁嘅。係啊，咁不如你直接話自己去做鴨咁樣算啦，你唔使揾一段長期關係仲好啦，係咪先？幾個人一齊包你，係咯。真心中意姨姨或者真心中意姐姐、叔叔呢啲，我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個動機咯，個動機好緊要咯。Anyway， 多謝佢嘅故事啦，我先知道原來有啲咁筍嘅工可以做。講笑啊！咁啊，大家如果揾到啲筍工啊、筍盤啊，不妨話俾我哋聽，同我哋分析一下、分享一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以上嘅節目係經過刪剪嘅，如果想睇足本版呢，就記得加入會員啦。加入咗會員之後呢，仲可以入埋我哋嘅 TG Group，同我哋分享個故事嘅嘉賓傾下偈。咁啊，如果你有故事啊，記得 WhatsApp 同我哋分享啦。而家就訂閱同加入會員啦。